喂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，又我貴啦。嗱，今日咧好天啊，哇曬到咧出晒汗啊！咁啊嚟到呢度咧就係介紹環洲山啊，有兩條咧好好玩嘅單梟嘅路線啦。咁啊會先同大家玩一條激啲先嘅嚇，刺激下大家嘅視覺。然之後咧就玩條再 smooth 啲、簡單少少嘅，即刻去片。呢度咧就係環洲山落山路線嗰個起步台啦，見到好多小朋友啦，未來棟樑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出發啦。咁咧呢度有 Rock Garden 啦，咁啊可以先咧就係玩4隻 burn 先啦，跟住之後咧 burn 完之後咧就會係微微轉左啦 ，flat corner 睇住會派牌啦，跟住咧就係少少嘅 paddling 嘅位置。然之後咧睇住呢度啦，有 Rock Garden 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靠右嘅。咁啊睇住咧有好多樹根同埋嗰啲釘啦，攞個位嗰個 burn 啱啱個 burn 咧做一個 stopping 嘅位置，然後一個咧就係 technical 嘅 climbing 啦，好短啦，跟住之後咧有一段平路啦，小心呢棵樹啦，然之後咧就係落到下面早墳嘅位置，咁啊靠晒右，攞條 inside line 咧就可以最快啦。咁啊呢度睇住啲泥啦，然之後最尾一個飛針落樓梯，咁啊衝線啦。咁啊終點咧就會落翻嚟呢個鴉髻嘅單車樂園啦。哇，好喘氣啊！呢條路好短，但係有好多暗藏嘅危機啊！我依家即刻再上去第二條路。Hello， yeah 好啦，話咁快又翻上嚟起點啦。阿樂哥喺度，樂哥，即刻死啊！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咁而家咧就落去一條 smooth 啲、順啲嘅路。咁我哋咧就會落去啦，落到底啦。咁啊個終點咧都係去翻鴉髻單車樂園嘅。咁呢兩條路咧就係環洲山嘅路。好，出發。咁依家咧就係佢哋叫藍線嘅位置啦。咁咧就有兩個 drop 嘅。就直落呢度啦。跟住咧就係一個 burn 啦，好靚嘅 burn 啊！跟住一路咧就經過一個農場啦。咁呢個位咧就小心唔好咁快，因為咧有機會咧線胎咧就爆出到 off camber 嚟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呢度咧就俾你咁一路衝上去啦。嗱，呢個位又係睇住啦。跟住咧就係落去一個比較斜嘅位置，有2級。咁咧又係一個小上坡啦。跟住咧就係 off camber 嘅平彎，然之後咧就係一個 drop， 之後咧就係一個好斜嘅 deep section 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平路好多 off camber 啦，睇住平地有粉嘅地方唔好跣親。有個 burn 啦，咁啊轉完彎少少上斜俾餅。呢度唔使俾餅噶啦，好，跟住之後就衝線，咁啊終點咧，好似啱啱講啦，又係去翻鴉髻單車樂園啦，哇，好喘氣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就係Arky Bike Shop啦。呢度有 pump track 場啦，咁嗰邊咧有兩條路嘅，一條咧樓梯嗰邊咧就係頭先我哋第一轉落嘅地方啦，一條咧就係佢哋俗稱叫做 Blue Line 藍線嘅地方咧，就係呢邊呢個木橋落嚟嘅。